哦，石井喎，兵工廠喎，槍炮研製喎。石井，原來石井係以前係兵工廠嚟喎。火藥廠啦，1872，哇！喺增步咁早就已經係做啲咁嘅嘢㗎咯喎。哦，幾好睇。嗱，講實話，呢種風格咧嘅建築喺廣州係好少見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大家下午好啊！嗱，上一集咧，我哋就喺呢一個啤酒廠啊，我哋嘅創意園嗰度行完啦。嗱，咁咧行翻出嚟之後咧，我發覺非常有趣。時間咧而家係去到4點鐘啊。上期我哋咪有講到咧，咪話廣州咧原來有好多同兄弟城市咧，叫做一齊嚇，或者咁個叫以兄弟城市命名嘅一啲道路嘅，南京路啦、北京路啦嚇。嗱，而家所在位置咧，大家睇下喺南京路啊，唔好意思，呢個大院係叫南京路大院啊。咁除咗南京路之外咧，原來仲有嘅喎，仲有一個咧叫做徐州啊，唔係叫鵬城路啊。咁已經一個唔小心講漏嘴，講俾你聽啦。本來想考下大家嘅，睇下大家知唔知道鵬城喺邊度啊？鵬城就係而家嘅徐州啊，徐州市啊。咁南京路一轉落嚟之後咧，轉個彎咧就係徐州嘅鵬城路啦嚇。咁仲有北京路啦，大家都知。咁今期咧喺呢度咧就出發，咁咧又行一行呢一個鵬城路，跟住咧行落去增步嘅個公園度，跟住咧喺呢邊睇一睇望一望呢邊嘅一啲民生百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行緊呢條咧，其實就係鵬城路。咁左手邊咧，其實就係增步咁應該就叫增步村啦。然之後咧，好有意思嘅咧，見到我哋嘅牆面上面咧會有好多嘅一啲歷史嚇，因為之前講過啦。西村呢邊以前咧係屬於廣東第一個工業區啊嘛。嗱，咁包括有呢一個紮角廠啦，有石灰廠啦，然之後有廣氏菠蘿啤啦，跟住又睇翻啲啤酒嘅車間啦，仲有佢哋嘅小洋樓啦，就係我哋上一集見到嘅，以及係佢嘅增步嘅廠啦。嗱，呢啲其實我哋上一集都已經見到佢嘅實樣啦、現狀啦。呢個就係佢嘅發電廠啊。再嚟就係呢一個水泥廠啦，叫時敏土水泥廠啊。呢個係南天王陳濟棠主政呢個講佢嘅歷史。水廠啦，石井喎，兵工廠喎，槍炮研製喎。石井，原來石井係以前係兵工廠嚟喎。火藥廠啦，1872，哇！喺增步咁早就已經係做啲咁嘅嘢㗎咯喎。北宋時期瓷器交易啦。西川窯啊，北宋時期嘅西川窯，唔知而家仲有冇咧？
嗱，咁呢邊咧其實好着力於做舊改啊，包括咧呢啲以前應該係啲工業區舊廠房，而家咧想將佢改建啦，以及係咧呢邊啊有好多啲舊樓咧，其實應該咧都係當時一啲員工宿舍嚟啊，我估計。不過你話呢啲地方咧，買唔買得起價咧，好難講。可能都比較難啦，因為畢竟咧比較個位比較入啊。同埋咧呢度有一個好大問題咧，就係因為佢顧住起樓啊，所以咧一啲人行道咧有一橛啊冇一橛，包括啊對面呢座啊咁一起晒咁，我哋人咧就冇地方行啦。好啦，咁啊行翻上嚟呢邊咧，工業嘅氣息仲係好濃，都係做啲批發啊、大件嘅一啲貨物啊咁樣嘅呢啲嘢為主啊。嗱，從呢啲外牆咧，能夠睇得出以前呢一啲工廠嘅啲重工業嘅痕跡啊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又嚟到我哋今日要行嘅第二個地方咧，就係增步公園啦。啊，行完呢一個鵬城路，行完呢個南京路啦，跟住落嚟咧，到咗呢個增步公園。你干嘛？你挡着人家。沒事。嗱，呢個小公園咧，嗱，你話佢話大唔大，話細唔細啊？咁咧，但係都屬於係廣州咧，旅遊嚟講嚇，有推薦，但係咧比較小眾嘅一個地方。嗱，對面咧有個雕像喎嚇，但係又冇解釋佢係邊個喎，咁得意嘅。有冇人可以話俾我知咧嚇？喺草叢之中突然之間有個雕像喺度，有個銅像啦。有冇觀眾知道啊？佢係邊位？留言區話我知。呢邊咧有一個叫咩名啊？有個仿古嘅建築啊。哦，韓愈啊！啊，點解會有韓愈嘅？呢度呢度同韓愈有啲咩拉楞咧？我對呢棟嘢比較有興趣啊，睇下先。哦，幾好睇。嗱，講實話，呢種風格咧嘅建築喺廣州係好少見嘅。啊，仲有隻貓貓喺裏邊喎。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啊？度，隻貓喺度瞓覺。
確實呢種建築喺廣州非常之少見。咁我比較好奇，所以咧，我想行過去睇一睇佢啊，圍住佢轉一圈睇下先。呢個叫做堆山園啊。可惜咧就入唔到去嘅，前後都鎖住咗。能夠入到去嘅，估計就只有嗰隻貓貓啦。哇！呢條路係有啲意思啊！哦，後邊都可以行嘅。呢邊咧，我估計應該咧就人好少啊，咁亦都幾好出片㗎。如果大家中意影呢一種亭台樓閣啊、古建築風格咧，其實都好合適啊。甚至咧上面仲有一個樓台咁我見到有人喺度影相啦。我哋睇下呢條樓梯，有一種置身古代嘅感覺啊，係咪？好神奇啊！呢個成個建築咧，我都講唔清楚佢屬於係仿古啊，定係佢真係古啊？咁但係咧喺公園裏邊，佢又冇做任何保護咧。咁我認為佢可能就係仿古㗎啦。你話好似我哋喺五仙觀咁見到嚇，嗰啲咧就真係古建築嚟嘅。我哋行返呢邊上。其實佢哋啲某啲角度去睇咧，其實係好靚嘅。OK， 嗱，呢個畫面嘅顏色咧，比較能夠還原到我而家眼睇到嘅顏色啊！嗱，而家我面前嘅畫面，我而家睇到嘅咧，就同我哋而家相機裏邊呈現出嚟嘅係差不多㗎。因為而家時間咧，其實都已經
唔早㗎啦。幾唔錯啊！呢個公園細細地，咁咧佢又連接住花園嘅喎，即係話隔離咧係個樓盤嚟嘅，咁所以咧就比較便民啦，方便周邊居民咧過嚟帶小朋友啦。甚至有人喺度露營添啊，犀利！一陣間咧，我又會行翻出去河邊啊。咁啊，上一集咧就要更正一下啦。上一集咧，我就話咧嗰條係珠江嚇，其實亦都係冇錯，但係亦都係錯咗。呢叫連理樹 ，OK， 超大一棵，兩棵樹種埋一棵啊，所以叫連理樹。點解話我又錯咗或者冇錯咧？佢確實係珠江嘅支流，但係咧佢係叫曾埠河啊，所以咧更正翻。嗰條河咧係有名嘅，佢叫做曾埠河。咁咧佢係珠江嘅一小段支流嚇。呢邊好多人啦喺草地上面。我哋先遊覽完呢一個成個公園先，跟住咧我哋再行過去曾埠河邊睇一睇。因為咧佢呢邊有一個工業塔啊，我哋又過去睇下。嗱，呢個公園可以講係反差好大啊！入門口嗰度咧古色古香，一轉彎咧整個咁樣嘅工業塔出嚟，真係反差感拉滿。而且都有兩個咁樣嘅工業塔啊！嗱，我哋睇下。哦，嗱，呢度講啦，58年嘅時候需要石灰啊，堆山園嗰個位置，即係啱先啊，我哋古色古香嗰部分，原來係平房嚟嘅。70年代石灰廠唔產石灰啦。99年咧，電石廠外遷。咁呢度咧有兩座水泥塔，係以前嘅。哦，明白晒。呢個創意園步行2分鐘。咁啊，創意園咧，啱先我哋都上期啦，冇幾耐之前啊，我哋行嗰個就呢個啦嚇，啤酒廠啦。跟住咧，呢度係工人體育場，係原先嘅西村窯嘅舊址嚟嘅。哇！搶救性挖掘啊，即係話以前呢度確實係一個文物古蹟嚟嘅。跟住到水廠啦、發電廠啦，跟住係西站啦，西村站、
廣州西站嗱，其實咧廣州西站嘅話就已經係差唔多去到我哋叫西牆嗰度啦。呢個係咩啊？士敏土廠喎。哦，犀利！正正係水泥 Salmon 嘅音譯。哦 ，OK。嗱，呢個位置要值得講講啦。其實咧，我哋成日行嗰條德麗立交咧，就會見到啦。啊，佢係喺我哋嘅立交橋嘅右手邊啊。咁而家嗰度咧，基本上啊就已經全部圍蔽晒起身，做咩咧？喺度做緊呢一個地鐵工程啊。OK， 咁呢個水泥塔咧，原來咧係有歷史嘅，亦即係話以前呢度咧啊，按照歷史所說咧，佢係屬於石灰廠啊、水泥廠啊。咁啊，呢度係愛嚟搞水泥嘅。呢條叫咩啊？西村工業遊覽線路啊！水泥廠都非常之有呢一個時代嘅特色。呢個水泥塔啊！呢度仲有一棟啊！而家係樓下母嬰室，係又幾可愛喎！呢一個設定。呢個塔好高啊！咁啊，圍住佢轉一圈，其實基本上呢個公園咧睇晒啦。嗱，唔知你覺得點咧？我覺得咧都幾有趣啊！因為一個公園裏邊咧，佢又有啲古色古香嘢，然之後咧佢又有啲現代工業嘢啊。咁啊，叫做相得益彰啊！咁啊，見到其實好多市民咧喺度啊，咁就屬於叫做打發時間啊，做下運動，咁啊安居樂業啦，幾舒服啦。咁好適合咧退休之後啊，喺度即係過上一個慢悠悠嘅生活。房價又唔係好貴啊，相對嚟講啊，2萬蚊到，算係市中心世外桃源啦。咁我哋啊出返去外邊，睇一睇呢條增步河先。哎呀，呢度原來出唔到去嘅喎。呢度有個盆栽園啊。好啦，咁我先嚟揾下路先啊，睇下我可以點樣出返去先。出到去呢，再同大家睇。好啦，揾返條路出嚟先嚇。咁呢，往前行呢，就係增步村嚇。往後咧又其實冇咩好睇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往翻前啦，向增步村個方向睇一睇。
呢度咧，因為靠近呢個河堤啊，所以咧車好多啊，人都好多啊。今日咧有風好大。哎呀，你变一个就是还要提起来。哇！呢個景色好靚啊！咁好啦，行到嚟依度咧，入去就係村啊！咁村咧我就唔打算咧叫做仔細咁行啦，因為咧呢度咧根據我查嘅資料咧，其實就冇好突出嘅東西睇嘅。不過咧呢個位置咧祠堂啊，佢敬老樂園啦，呢啲嘢都可以望一望啊！咁啊，有非常有村嘅感覺啊！嗱，我呢個前方有一個曹主娘娘嘅廟啊，呢度有個艇咧，裏邊咧八仙過海啊，各顯神通。好啦，跟住咧呢邊咧睇下先啊，呢隻啊犀利啦！呢隻屬於乜嘢？有冇觀眾知道啊？呢隻係咩嚟？我猜測佢係攞嚟鎮河㗎。然之後咧，往呢邊行，古樹啦、祠堂啦。好啦，嗱，今期視頻咧就帶大家睇咁多先啦。嗱，呢度有一個獅耳菜公祠啊，亦都係我哋嘅區級嘅保護文物啊。咁啊，我哋暫時咧今日睇咁多。如果咧觀眾想睇乜嘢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喺我哋嘅評論區留言話俾我知，我係會盡快抽時間咧滿足大家嘅。OK， 嗱，咁今期視頻咧暫時睇咁多。記得啊，中意個頻道咧一定要點個訂閱，然之後咧中意個視頻咧將佢點讚之後轉發俾更多人知道。我哋每日咧都會帶大家去睇廣州唔一樣嘅新面貌嘅。今期睇咁多，下期更精彩，下期見。